想做爆 quota， 你要識得去 trigger 啲客，明唔明？小姐，你一直都唔過嚟，係咪樣衰到唔敢見人？陳生，你話過完年就買，而家都清明都嚟啦，係咪買唔起啊？啲客話而家即刻殺過嚟。頂你條粉喪，我即刻過嚟。頭先邊個笑我？唔係我啊！我少你嘅，你點解笑我？你留住啲錢做陰司紙啊，留嚟拜山燒咗佢啊！頭先邊個話我樣衰唔敢見人？又唔係我話嘅，你憑咩？就憑你唔夠我靚，你講就係我老公講嘅。你老公？想做爆 quota， 你要識得去 trigger 啲客，明唔明？小姐，你一直都唔過嚟，係咪樣衰到唔敢見人？陳生，你話過完年就買，而家都清明都嚟啦，係咪買唔起啊？啲客話而家即刻殺過嚟。頂你條粉喪，我即刻過嚟。頭先邊個笑我？唔係我啊！我少你嘅，你點解笑我？你留住啲錢做陰司紙啊，留嚟拜山燒咗佢啊！頭先邊個話我樣衰唔敢見人？又唔係我話嘅，你憑咩？就憑你唔夠我靚，你講就係我老公講嘅。你老公？